咁今次件事其實搞得幾大，因為影響到我喺公司入邊同 Candy 媽喺公司入邊同事嘅關係。因為其他同事、其他嘅 supervisor 或者其他人哋 fan club 係會因為一個咁嘅舉動，係會對我哋係會好有意見咁直接上頭係會即係以後變咗我哋真係 fan club 變咗我哋如果搞咩活動，主辦單位好難接落嚟。咁其實但係大家明，因為一路我哋 fan club 所有 record 都好好嘅咁係啦。咁希望大家知道發生咩事就唔係我哋唔知發生咩事而係去繼續俾某啲人喺度繼續講，邊個我冇講，俾某啲人喺度繼續喺度煽風點火講，因為呢啲事我哋已經唔係第一次撞到，亦都唔係第一次去處理呢啲事。我唔希望即係喺馬來西亞會再有啲類似嘅事件，係啦。咁我相信大家理解。OK。同埋咧，點解我哋就係話要將大陸同香港，即係全世界咧，都係得一個 fan club 嘅啫，就係話點解要咁樣做？並唔係話你哋香港大晒咩，淨係你哋香港先有個 fan club 咩？其實唔係咁樣樣，而係我哋希望係一個 fan club 可以 handle 晒所有嘅嘢，然之後就每一個地方我哋都會有啲 leader 有啲 committee 咁樣樣，等佢哋可以同我哋安排得好啲，唔使你哋乜嘢都話唔知或者任何嘢咁。譬如你哋馬來西亞咁，你哋冇一個網，你哋可以上到係睇到阿峰嘅 schedule 或者係佢最近影嗰啲咩相所有嘅嘢。你哋如果係真係上到 FF 嘅話，就乜都睇晒嘅。咁我亦都會係，我唔可能話今日我會去馬來西亞做啲乜嘢嘢，我係逐個去話俾你哋聽。咁我哋淨係會話俾 FF 聽，咁等佢哋上咗去擺上去，你哋邊一個人都可以上去睇到，係咁樣樣。即係唔係話喂香港點解會有特權可以咁樣做？點解你馬來西亞唔可以自己做一個網咁？其實唔係咁樣樣。譬如中國咁大，我哋都係得一個網嘅啫。就係希望大家可以集中晒一齊去支持阿峰嘅啫，並唔係話去分一黨一黨咁樣樣。希望你哋會明白呢一樣嘢咯。咁 FF 係實在越嚟越好嘅，你哋可以有乜嘢俾意見佢哋或者你覺得你有啲乜嘢唔好或者做得唔啱，你哋其實都可以上去俾啲意見佢哋，咁佢哋可以改到嘅就改咁樣樣咯。同埋所有嘢統一咧，係方便大家，同埋方便真係幫我哋手嘅 committee。咁同埋每一個地區其實。真係邊個話事？係我同 Candy 媽去選出嚟，唔係佢哋自願話我舉手，我想點樣樣。咁係令到大家係會方便好多，同埋會成個全部嘢 run 得好順，同埋開心好多，亦都慳下大家好多時間。係咯。好，講完。